翁靜晶，危險人物2.0。今日咧，我哋就請來咗一位重量級嘉賓啦，就係本書嘅作者、原案分析師翁靜晶小姐。翁靜晶小姐咧，佢一向咧就係以敏鋭嘅洞察啦，同埋大膽嘅筆鋒聞名嘅。今次咧全新推出《危險人物奇案事件簿 Volume 1》，係以簡潔嘅風格解構超過40件香港奇案，令到年輕嘅懸案迷一睇就上癮。咁稍後咧，翁小姐咧就會親自分享書裏邊嘅精髓啦，同埋頭先提過嘅係啦幾件大事件啦，而且仲會咧宣佈呢一件係咯香港奇案會嘅成立嘅，咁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咧就今日咧就係我諗上一次我有書出到而家咧都有成20年啦，有冇啊？差唔多20年啦。咁所以咧就呢次咧就係一個新嘅系列。咁你見到呢個書咧就係厚啲，但係咧個 size 係細啲嘅。咁原因咧就係佢簡潔好多，古仔都多好多。咁就會你會睇完呢本書之後咧，你會發現咧，你會知道好多案件，有幾十個案件。本書細咗，但係咧就可以咁多古仔咧，就因為我哋抽起晒冇圖片，咁就變咗咧入邊咧就全部都係資訊。咁你可以咧留咗去你身邊嗰度咧，將來可以攞嚟做進一步嘅研究嘅作用咯。因為而家咧我哋喺香港嗰度揾啲舊案例啊、舊報紙咧係越嚟越難啦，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冇咗起碼都幾個傳媒啦嘛。咁有啲咧就係退隱江湖啦，好似新報啊嗰啲咁。咁有啲咧就係消失於江湖啦，好似蘋果啊咁樣。咁所以我哋能夠攞到嘅資訊係越嚟越少啊。咁就係要揾翻我哋以前做落嗰啲，咁你就收埋佢，然後將來再俾你嘅後代啊，俾你啲屋企人啊，佢想知道個案件嘅成件嘅事咧，咁呢度就喺晒度啦。咁其實係一個記錄嚟嘅咁樣。咁呢本書咧就會有一個系列嘅，呢個係第一本嚟嘅咁樣。咁亦都咧就慶祝咧我哋香港奇案會嘅成立咁樣。咁嗱，我哋呢度咧有澳門奇案會嘅3個骨幹成員喺度嘅，有 Vivian 啦、Joanna 啦同埋阿小吉。唔該，你哋起身剝咗件衫俾大家睇下。小吉，你睇下，小吉出嚟啊！小吉你唔好怕醜啊！小吉你睇嗱，呢衫咧就係佢哋去設計㗎。咁你睇到佢呢件奇案會咧就係澳門奇案會嘅，咁咪有把刀啊、啲血錢啊。小吉你睇下嗱，危險人物2.0奇案會啊呢個。係啊，後邊你睇後邊係寫住澳門奇案會嘅，澳門 Starbucks 啊，澳門奇案會。咁我哋會有香港奇案會嘅咁樣，咁你哋都入咗會就會有㗎啦咁樣。咁我哋就會去安排。咁到時我哋考慮下個色啦，因為之前咧做黑色啊、做白色啊、藍色啊、黃色啊，全部都有人講唔同嘅意見嘅。咁我哋究竟係想香港奇案會係咩色？咁大家到時就投票決定咁樣。咁另外咧，我哋應該係。我哋要決定咧，就係我哋係用 WeChat 個 group 去聯絡咧，定係我哋用 WhatsApp 個 group 去聯絡？咁香港多數都係會中意用 WhatsApp 㗎。咁我聽到啦，大家就 WhatsApp 啦，好唔好啊？咁啊 WhatsApp 係有1000個人嘅。咁一陣間我哋臨離開呢度之前咧，我哋全部就入晒嗰個 WhatsApp 個會度先。咁然後為咗可以控制我哋知道入咗我哋會係咩人咧，咁我哋就唔好俾人拉入群，應該係要經過一個咩步驟先入得到。因為咧澳門咧就比較容易控制啲嘅，因為其實澳門好細啊，周圍都知道邊個係邊個。香港係比較大啲，咁我哋就要比較控制到係咩人入咗嚟，因為最驚嘅就係話入邊互相認識咗之後咧會出現騙子啊，呢啲就唔好啦。咁就算點樣都好咧，我哋都係要比較小心啲，我哋即係嗰啲唔識嘅人啦，即係唔認識嘅人。咁奇案會有啲乜嘢咧？我哋會慢慢就會有啲活動嘅，好似澳門咁樣咧，我哋就有宵夜食嘅，咁啊黑沙海灘宵夜食嘅咁樣。咁我哋都會做一啲聚會啦，即係盡量係做一啲唔使使錢嘅聚會，咁大家就唔使掏腰包唔見錢嘅嗰啲咁樣，咁就大家都可以去參與，咁同埋會整一啲叫做破案嘅遊戲咁樣啦，咁我哋會甚至乎係有啲問答遊戲啊，咁時不時就會舉行一啲玩嘅嘢咁樣，大家開心啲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奇案會啦，咁T-shirt 啊嗰啲我就遲啲再公佈係點樣啦。咁總之就係一個聚會，大家就一班人。咁我哋嗱點解咁得意呢？因為澳門奇案會呢，我哋成立咗係而家有206個人喺我哋個會入邊嘅。咁我哋呢個會做咗好多好事嘅喎。咁呢我哋其中有一個呢就係西瓜皮事件。咁澳門呢就有一個叫愛護動物協會嘅。咁呢個愛護動物協會呢，要講佢嘅故事呢，就都幾
奇妙嘅，因為我認識佢哋咧就係喺疫情嘅時候，咁我就喺 Facebook 度見到咧呢個澳門愛護動物協會咧叫做 Anima 就話咧佢哋啲貓斷糧啦咁樣，咁我見到咁慘，我就話俾我媽媽聽，我媽媽就話 OK 啦，咁我哋捐一啲錢俾佢啦，咁我媽咪係捐咗10萬蚊俾佢哋嘅，咁係因為咁樣咧識咗 Anima 入邊一個叫 Zoe 嘅，佢係會長嚟嘅，後生女啦，佢由20幾歲就已經喺嗰度幫呢個會，幫到而家30幾歲㗎啦，都差唔多40歲啦咁樣。咁後來咧，抄下咧，先知道大件事。原來你知唔知道 Anima 係乜嘢機構嚟㗎？你知唔知道澳門嗰陣時有個叫日苑嘅狗場啊？就係呢個機構將呢個日苑狗場消滅㗎。咁你知唔知日苑狗場係邊個㗎？係何家㗎？即係我係踩咗落去人哋，即係嗱，唔係我搞到日苑狗場唔喺度啊嚇，唔關我事啊嚇，係佢哋。即係嗰陣時咧，因為有個外國人好似叫 Albano 嘅，係佢哋呢個 Anima 嘅會長，係一個葡國人嚟嘅。佢做掂咗呢件事之後咧，佢就已經離開咗澳門㗎啦，翻去葡國退休啦。咁但係呢個過程中咧，日苑狗場點解會唔見咗咧，或者消失咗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係用嗰啲賽狗啊，用嗰啲隔離犬去跑狗啊，就即係點樣樣咧？我諗可能有啲後生就唔知啦。佢一個跑嘅圈嚟嘅，佢有隻白兔仔係電嘅。一撳咧就跌，咁嗰隻嘢咧就會衝出去，咁於是全部啲狗就會追嗰隻白兔，然後就邊隻跑第一就贏呢個賽事咁樣。咁一路都係咁樣相安無事。嗰個好似係咪叫做許紹雄啊？我覺得嗰個 uncle 即係以前做日苑嗰個，仲係我媽媽好朋友嚟嘅。咁我嗰陣時每年咧到新年嘅時候咧，我就會打電話俾佢話 uncle 恭喜發財，我過嚟鬥利是啊咁樣。咁佢嚟啦咁樣，咁我媽咪嗰陣時即係喺澳門做嘢啦，咁就同阿韓生啊佢哋一齊就係做啲賭嘅嘢啦。一聽見我去狗場嗰度攞利是咧，就起碼跟10幾20個人嚟跟埋嘅。咁 uncle 就好大方啊！嗰陣時我諗我都係得12、13歲，個利是係俾1萬蚊㗎。1萬蚊係好多嘅錢嚟㗎。咁佢哋就每個人咧都嚟跟住咧，咁我個1萬蚊嘅利是就變得好細嘅。但係你又唔可以唔俾佢哋知嘅，因為我又唔可以自己去噶嘛，我細個，咁所以我就好記得呢個狗場。咁狗場對於我嚟講，所有嘅印象都係美好嘅，因為嗰封利是好多錢。咁好啦，咁到我去幫咗呢個Anima，因為佢哋斷糧啦，我就開始睇一睇個背景，我就話弊啦，哇，原來係咁嘅喎，咁樣，咁佢哋應該都係得罪唔少人喎，咁樣。咁後來就確實真係都係得罪咗唔少人啦，因為狗場就冇咗啦。佢哋點樣呢？佢哋就話呢個賽狗唔人道，即係對啲狗唔好，咁就虐待啲狗啦。咁於是咧就一路就投訴到去一啲國際性嘅叫做愛護動物嘅組織，亦都咧係促使到咧隔離犬係唔再供應隔離犬咧去俾澳門啦咁樣。咁咪引起咗好多市民嘅反感。咁最後呢個狗就完咗啦。完咗之後，但係當時咧係有幾百隻狗係冇一個下落嘅。咁於是咧就話咧就俾人領養啦，記唔記得？但係到最撈尾咧，嗰個領養咧就好似冇乜人領養到嘅喎。咁啲狗又跟住唔知去邊喎。咁跟住有好多傳聞啊喎，又話咧原來韓國咧有狗肉公仔麵嘅喎，真係有嘅喎原來。佢哋食嘅係有嘅係嘛？咁啊跟住咧，咁大家就好擔心啦。咁於是咧，咁亦都中間發生咗有人出嚟承諾，就話會去照顧啲狗啦，最後又冇照顧啦。咁總之係一件非常之唔圓滿嘅事嚟嘅。咁但係當然我都當然都知道啦嚇，發生咗咁樣嘅事，令到有啲人係受咗損害，咁當然係對呢個會係唔好啦咁樣。咁但係我唔幫都幫咗啦，就係咁樣。咁好啦，咁一路就冇乜事啦，就相安無事。我有陣時見到佢哋話斷糧，我又會幫下佢哋手咁樣。咁好啦，講個西瓜皮事件啦。咁西瓜皮咧，當我哋有咗一個奇案會嘅會啦，突然間唔知邊個喎，係唔知你哋係咪有份喺度？你哋幾個啦？有人咧就去筷子基嗰度附近咧，就影到一隻貓，隻貓咧就攤咗兩隻腳，就拖住嗰兩隻腳咧，就喺嗰啲電單車嗰啲罅嗰度咧，拖住咁喺度跑啦，即係喺度咁樣爬啦。咁於是咧就擺上去群組，咁一見到哇好陰公喎，咁樣佢實餓死嘅喎，唔識揾食嘅喎。於是咧就打電話俾 Anima 個 Zoe 啦，就將段片俾佢啦。佢又真係好喎，佢話你成日幫我，我都幫你。於是佢哋即刻就派一架車咧去筷子基度就揾到嗰隻貓翻嚟。結果就話隻貓咧，因為佢攤咗，佢拖住個籮柚拖，成個背脊爛晒㗎啦，隻貓已經。咁咧就唔識行嘅後邊嗰兩隻腳。後來佢哋就收咗呢隻貓翻去，收咗翻去之後咧，阿 Zoe 就話 Anima 嗰度唔夠位，佢攞咗翻自己屋企度養。
結果咧後來就俾佢去針灸去成，你慢慢就睇到而家佢俾我哋啲嗰啲影片咧，西瓜皮有個名叫佢，因為佢嗰個係一隻虎斑貓。西瓜皮咧而家係針灸咗之後識行啦。佢用咁樣嘅愛心，成隻西瓜皮成個肥肥得得咁樣喺佢屋企養住，好開心，好幸福。咁我就好感激佢哋，咁越嚟就越覺得佢哋係有愛心，想幫佢哋啦咁樣。西瓜皮就係其中一件。咁有陣時我哋喺街嗰度會見到一啲狗咧，哇成身爛晒，主人又唔識得去照顧，主人都80幾歲幫唔到啦咁樣，我哋又會去揾佢幫佢睇醫生啊成。咁我哋呢個206個人嘅奇愛會嘅組織咧，其實係做好多好事嘅。我哋見到有乜嘢我哋就去幫咁樣。咁好啦，到3月13號嗰一日咧。咁咧就開始咧就有啲嘢發生啦。咁係點解咧？因為如果你哋有 follow 到咧，我哋最近呢個洞宏法師食肉事件咧，就演變成一個好大好大嘅集團，好多嘅攻擊，然後咧出現好多怪人怪事嘅。咁好啦，咁跟住咧，咁亦都喺呢個怪人怪事嘅演變之中咧，就變成咗咧，我有20萬呢一個嘅善款啦，就去俾動物啦，就叫做呢個人棄我取動物基金啦。咁啊交俾阿邵子峰咯喎。咁啊，邵子峰攞到我啲20萬捐款，攞埋個大權，可以批俾邊個唔批邊個咧？咁佢就好高興咯喎，咁佢就收到好多人咧，就有理冇理都嚟問佢攞錢啦咁樣。咁好啦，咁啊去到3月13號嗰晚，咁就有人咧就揾邵子峰，而呢個人咧亦都喺我個面書上面公開咧就貼文，就話喂我哋咧而家係澳門呢個賽馬會嘅義工嚟㗎。澳門賽馬會咧3月尾就結業啦，咁入邊咧有成100隻嘅貓係本身喺嗰度生活嘅貓。咁就要全部咧要去處理掉啦咁樣。咁佢哋就話咧喺第二日嘅下晝3點半，呢批貓咧就會全部送去珠海，但係就冇透露到咧送去珠海嘅咩地方，點都唔肯講去咩地方，好神秘。咁於是啲人就話會唔會仲有貓肉公仔麵咧咁？咁好啦，咁啊跟住呢件事你又再追翻去，原來又係何家嘅人。係咁樣啦，咁跟住咧，邵子峰見到咁嘅樣，第一個咧就已經話啦：哇！你當我哋係神仙啊？你聽日送出去，而家係早一晚嘅8點20分，你嚟揾我哋幫忙，點幫你咧？咁我係咯，咁你一日都唔夠喎，第二日就走喎，點幫咧咁？咁於是我就即刻打電話俾阿 Zoe 啦喎，即係 Anna 阿 Zoe 啦。佢話其實我哋都知有呢單嘢嘅，但係真係好難幫啊，因為佢哋都係2日之前，我係早過你幾個鐘頭，點樣去幫咧咁樣？咁但係我哋話唔好理啦。幫得幾多就幫幾多啦。咁佢話其實咧，我已經喺入邊咧同嗰啲義工咧講咗一聲㗎啦。佢哋肯俾我幾隻嘅，但係得幾隻嘅啫，全部都係已經安排好晒要上去㗎啦。咩地方冇人知，攞去做咩都冇人知。咁啊會唔會攞嚟做鎖匙扣啊？係咪嗰啲貓皮咧可以做手袋㗎嘛？所以嗱，街上面不明來歷嘅嗰啲毛神神嘅嘢咧就唔好買啦，即係咁樣，唔知點嚟嘅。咁於是咧咁啊阿 Zoe 就開始打電話啦，就先係打俾馬會啲義工嘅。咁跟住我就 post 咗件事咧，就喺呢個 Facebook 嗰度啦。跟住事情係鬧大咗咯喎，大鑊！鬧大咗之後，嗰隻5隻都唔俾喎。我哋搞大件事啊，冇得攞啦，一隻都唔俾啦，其他都唔俾攞咯喎，因為其他仲有義工係攞噶嘛。咁與此同時咧，到第二日，即係我哋一路就喺度想諗辦法啦。我話攞得幾多得幾多，5隻又好，10隻又好，夠得幾多得幾多。因為第二日咧係有26隻咧要走先嘅，佢哋一批一批咁出。咁好啦，咁啊到第二日朝頭早咧，開始咧有線報收到咯喎。珠海嗰邊咧有人咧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佢話咧有一個廣告登咗出嚟，就喺啲群組度登出嚟嘅，就話咧澳門咧有貓咧要經過即係攞咗啲出口紙嘅。咁呢個出口紙咧，你攞咗隻貓咧，你就俾300蚊酬勞俾你，你就將隻貓咧就帶過去珠海，過到去嗰邊有人接應㗎啦。咁但係每人每一日咧只可以帶1隻嘅啫，有100隻，有咁啱嘅？喂，大佬，如果你真係做晒正式手續出境，點解要揾人幫你帶呢？而且上面講呢，一係咧你就有澳門嘅藍卡，即係有工作證嘅；一係你就澳門身份證，你去聯絡佢哋就帶貓出去啦。咁見到咁嘅樣呢，咁你知我咧調查啦，梗係咁啊，我就快啲叫嗰啲報料人咧滲入啦，就揾到晒嗰啲係咩人，去點樣接頭，去送咗隻貓去珠海，去到咩地方。咁嗰陣時咧，我哋奇愛會嘅人已經喺度查㗎啦。嗰陣時已經係諗住幫佢帶，去到之後跟蹤啲貓去到咩地方。咁可能咧，亦都有人知道我哋係好認真啦。咁去到14號晚咧，終於咧就話好啦，唔好搞啦。總之你哋話你哋去接收晒，一隻都攞晒，你哋要你攞去啦咁樣。咁就俾咁樣啦。咁但係咧 ，Zoe 同我講，如果你佢哋有啲義工係會要嘅，咁但係可能到最撈尾咧會剩翻23隻或者更多。佢就問你係咪全部承擔晒先？問我。
我冇時間去考慮嘅，我一下就話好咁樣。23隻貓我全部承擔晒，我100隻我都承擔，全部承擔。嗰陣時都睇下個荷包有冇錢呢？同埋間屋會唔會有辦法住呢？但係我諗以前打仗嗰陣時，你啲窮親戚走落嚟，你都全部收留晒屋企啦，咪龍疊龍咁樣大家逼下咯。我應承咗之後，我就話俾阿何生聽，我有啲嘢同你講啊。佢話咩事啊？我話呢，我應承咗領養貓。佢話領養咩貓啊？幾多隻啊？100隻。咁其實真係都幾驚啊！即係又搞啲咁嘅嘢出嚟，總之係冇乜好大協。但係咧，佢都唔會再同我拗㗎啦，因為如果你記得嗰次我同佢去旅行，有2隻狗，佢問我要狗定要佢，我都揀狗㗎啦。咁所以佢話我永遠都唔喺你嗰張名單上面，我都費事問你啦。咁嗰陣時，我哋其實已經係全力諗住點去接收啲貓㗎啦。咁啊，跟住咧就好開心咯喎，即係因為已經係包咗底啦嘛。咁我就跟住就貼咗貼文，我就話喂，我包咗底喎，澳門嘅朋友們，你哋如果唔想我要晒咁多貓咧，你哋都要出嚟幫手喎。咁結果咧，佢哋喺禮拜日嘅時候咧，佢哋就有半日時間啦，即係好似10點到夜晚6點半嘅，有500幾人去攞貓啊！跟住咧就一日之間全部貓領養晒，因為睇死我哋冇人要嘅，因為佢哋之前係開過一次領養，好神秘，淨係領養4隻貓，根本冇人知道呢個領養，同隔離狗差唔多嗰件事。咁好啦，呢次咧係一日之間全部領晒啦，咁咧就剩翻最後一隻，嗰隻咧就惡到咧，你睇下嗱。呢個咧係爪嘅，佢咧就咬嘅，就惡到咧你未見過有咁惡，咁所以咧嗰隻咧就冇人要嘅，即係羅底橙啦。咁我就叫佢名做唯一，就係 The One and Only One。咁其實佢係 The One，佢就話我改個名咁 sweet，咁我話你叫 Only One 咯。今日就 The One and Only One 啦，咁都算好啦，係嘛？咁好啦，咁就跟住就嗰日 The One咧，即係唯一咧，就翻咗嚟我屋企，就當然係惡到飛起啦。咁原來就話要俾幾個月時間咧，你先至可以抱到佢嘅咁樣。咁我都會俾時間，咁佢就翻咗嚟啦。好啦，咁啊以為呢件事圓滿結束咧，你最後嗰隻都攞埋啦，唔係，蘇維打電話嚟，翁小姐啊，你知嘛？即係呢啲係我哋捉到嘅貓，仲有啲未捉到嘅貓，喺嗰個環境下邊生活嘅貓。起碼仲有10幾隻，而且仲有更嚴重嘅問題就係話啲貓好多係有貓瘟嘅。咁咧，所以咧而家攞咗翻屋企嘅人咧，其實我哋呢班攞咗貓翻去嘅市民係好好嘅。好似我有啲朋友都攞咗啊，貓開始流鼻涕、流眼水，係有貓瘟嘅。咁所以佢哋係要攞去獸醫嗰度。我嗰隻唯一都有嘅。咁但係我就隔離咗佢，唔同其他啲動物一齊就韞住，然後就醫好咗先。唔係話好嚴重，但係你要同佢醫。咁但係點樣都好過咧，全部成批去咗珠海，因為你如果成批係混埋一齊咧，全批都死晒㗎啦。咁所以因為今次係個攞1-2隻翻去咧，所以係全部係隔離嘅狀態之下嘅。咁但係而家仲剩翻10幾隻咧喺度遊走緊嘅。咁啊而家陸續喺度捉緊㗎啦。咁應該會捉晒嘅。咁嗰10幾隻咧，好有機會咧就真係要翻我屋企㗎啦。因為嗰啲係已經係超越咗領養嗰個時間啦。咁但係我會養住先都唔緊要，咁到時等到外協嗰度騰到個胃出嚟之後咧，就會翻返去外協嗰度咁樣嘅。咁但係我覺得無悔咯，無悔，因為呢啲係命嚟㗎嘛。即係你可以，同埋最偉大係咩咧？最偉大就係嗰個貼文一出，啲市民就響應，佢截停咗嗰26隻貓啊，截停咗唔上大陸嗰下先好啊，因為其實得好少嘅時間㗎咋。佢應該係14號嘅下晝3點半。就會送走㗎啦，咁就截停咗，咁我哋一隻都冇唔見到咯，一隻也不能少。咁但係咧，即係有冇得罪咩人咧？我都諗唔到，我都唔顧得咁多㗎啦。即係我其實我行出嚟就係心口掛住個勇，背脊就多個箭靶，真係非常乞人憎。咁所以都冇乜所謂啦。咁但係只不過就係話，到時咧即係。俾人暗算咗都唔知邊個做嘅咧，就係咁樣嚇。咁所以今日咧就有2位靚仔保鏢同埋阿媽，阿媽過嚟呢度坐啊！有情有義嘅阿媽，咁就知道咧，即係而家有人出咗啲江湖暗殺令啦，咁啊應該係同貓冇關嘅。咁所以咧就要小心啲啦，因為我其實不嬲都唔係好中意用保鏢咁樣嘅，因為就有啲唔好意思咧，覺得第一我唔係好中意使人做嘢嘅，咁同埋就即係有陣時想講下啲悄悄話都唔係幾方便，咁即係所以就拖下手都好似要尊嚴啲咁樣，咁所以就但係而家冇辦法啦。咁阿媽咧就都係特登嚟保護我啦。
阿 Mark 咧就嗰陣時係應承咗劉師傅嘅，無論係咩都好，佢一定係保護到我到底嘅咁樣。咁好多謝佢，咁呢啲都係阿 Mark 嘅人嚟嘅，全部都係咁啊，好打得嘅，全部都係武林高手啊，全部武林高手，做健身嘅武林高手，咁應該就安全嘅咁樣。咁好啦，咁啊，我哋今日就講咗呢個貓嘅事啦，咁亦都係講咗奇愛會嘅成立啦。咁好啦，咁我知道咧就有一啲嘅傳媒朋友都好想知道咧，我最近發生咗咩事啦咁樣。咁啊再講咧，就大家見到我今日着呢一身嘅顏色啦，就應該你哋如果熟悉一啲叫做原始佛教，你會知道呢個係袈裟嘅顏色嚟嘅。咁我盡量呢輪咧都會着翻一啲近似袈裟嘅顏色啦，即係對自己有啲嘅保護。咁我其實每一晚咧我都打坐同埋念佛嘅。咁大家會知道我最近係幫緊虛雲寺去做個邪幫嘅籌款啦。咁我會幫佢呢個佛寺去做好籌款啦。咁而我自己本身亦都係喺香港呢度咧就變成佛教徒。咁我都係有念呢個中華佛教嘅經啊，有同中華佛教嘅好多嘅接觸啦咁樣。咁但係經過定位自己一件事之後咧，我開始咧就係接觸翻一個叫做原始佛教嘅，即係話咧係最初未有任何嗰啲大佛像啊。未有裝香啊，係最原始。因為我問我自己一個問題，我想問下佛陀，佢其實係讀咩經、讀咩經文、拜邊個佛，佢先至可以得悟嘅咧？佛陀佢係裝幾多香咧？每一日做啲咩咧？其實乜嘢都冇啊。所以去翻基本咧，其實佛教係一個生活理念，係一個 way of life，係話俾你聽人性嘅哲學係點樣，你點樣去面對生老病死呢啲嘅人生嘅八苦。咁然後你就遵循一啲好嘅行為，然後你去打坐，咁你得悟噶嘛。係冇任何裝香，冇任何嘅嘢嘅。咁所以而家我去翻比較原始，歸根究底，我連裝香我都冇乜點裝，念經都係念一啲叫行為上面嘅經，令你自己個人平和啲，就唔係話啲好神怪嘅嘢。咁而我自己其實咧就好唔中意咁多神怪嘢嘅。咁但係咧呢一次咧，我冇辦法唔去面對，其實真係有一啲怪嘢發生緊嘅。嗱，第一咧就係話喺呢個洞宏法師事件之後咧，咁其實我哋對家嘅團隊入邊咧，會有一啲已經係入咗魔嘅出家人，佢哋曾經係出家人，或者係一啲嘅藏傳佛教啊，又或者係一啲其他異端啲嘅唔同派系嘅一啲出家人，譬如尼姑又好，和尚又好，佢哋或者係還咗俗之後咧，佢哋係做一啲術數啊，做一啲嘅術數，甚至乎有啲巫師啦，就會喺佢哋嘅入邊嘅團隊入邊啦。咁最共同發生嘅咧就係話咧，如果係中咗佢哋一啲嘅邪術嘅人咧，係會第一個反應係肚屙嘅。咁你會見到邵子峰咧係第一個發生肚屙嘅問題。咁我哋嘅團隊入邊每一個人都係相繼咁發生同一樣嘢嘅。咁而喺呢個吐瀉發生之後咧，亦都會有一連串嘅怪事發生，包括你間屋嗰度咧會見到有啲影走出嚟啊，會聽到聲音啊。我哋間屋咧都會聽到係有成個玻璃架跌落嚟嘅聲，係差唔多2-3晚就會有㗎啦。以為啲貓做嘅，但係落到係乜嘢都冇爛到嘅，係好奇怪嘅。咁仲有奇怪嘅就係隻狗咧，成隻會咁樣凌空咁樣升起，帶翻落地下拍咁樣嘅，即係好怪嘅嘢嚟嘅。咁當然如果你要用返學解釋，或者你都解釋得到咁樣。咁跟住落嚟咧，就會發現咧對家嘅陣營嗰度咧，就會喺個網上面咧。就整咗好多嗰啲巫術嘅網站啊！咁而呢啲咁嘅巫術嘅網站咧，大概係喺9個月之前已經係出現㗎啦。咁我媽媽嘅相片同埋我相片係用黑白嘅，然後係話我而家落緊你哋降頭，然後就喺佢哋唔同嘅分佈入邊咧，我哋其實都有集低晒所有嗰啲即係落降頭嘅分佈。咁奇怪在嘅就係話我媽媽。係經過7次吐瀉之後，連續嘅冇咗啦。我媽媽係好奇怪咁樣冇咗嘅。咁當我媽媽離咗世之後咧，我係冇出聲嘅。咁而對家嘅陣營咧，係第一時間話翁靜晶嘅媽媽已經死咗啦，亦都係俾我哋搞掂咗啦。咁我哋都會希望將佢鞭屍，係咁樣出 post 嘅。不斷咁樣出 post 慶祝佢哋成功咗啦，好恐怖咧！嗱，我所講嘅呢啲咧，我到時會剪咗佢出嚟，你哋會睇到嘅，其實都好恐怖噶。咁但係我媽媽走得安詳嘅，因為到佢彌留嘅時候咧，
我係一路喺佢身邊念經嘅。咁佢走嘅時候係帶住微笑嘅，係平和嘅。咁而我亦都喺香港呢一度咧，下白泥嗰度咧請咗僧團過去幫佢念經嘅。應該要做嘅都做咗㗎啦。媽媽都80幾歲啦，咁樣事情咧就未有咁樣結束嘅。咁身邊嘅人咧亦都唔淨止我媽媽一個走咗，仲有其他人。咁所以我覺得件事咧就開始有啲唔係好對路啦，因為佢整唔到我嘅。因為今日都去問咗師傅啦。多謝師傅，師傅以前都係佢喺森林修行，有人教佢打坐，俾嗰啲心有力嘅，心有力，心有強啲。因為我自己打坐啦，我修行啦，同埋始終點樣都好，我都係為咗嗰個佛法去做好多嘅嘢，咁所以我係冇辦法侵害到嘅。咁但係我身邊啲人就好大件事，會有好多唔好嘅嘢發生喺佢身上。咁所以今日咧我都去問我應該點樣做。咁我就攞咗好多條呢啲嘅帶啦。咁今日奇愛會每人都有一條掛住晒㗎啦。咁另外咧我自己都要再做多啲打坐啊，做多啲修行啊各樣嘅嘢，然後將我做咗個好事咧就回向俾我身邊每一個人。咁呢個係我能夠做嘅。咁但係亦都有提醒身邊嘅人都係要做多啲好嘅事，咁先可以去抵抗到。咁但係邪術呢啲嘢咧，我其實就一路都唔係好理嘅，同埋我唔信嘅。咁但係今日無論佢係有邪術成功或者邪術唔成功，但係你睇到佢哋嗰個念咧係好差嘅。咁而且專門咧就係針對你屋企嘅家人，你嘅媽媽、你嘅細佬哥、你嘅老婆、你嘅老公，你會見到對家嘅陣營係全部都係用呢啲嘢，而且係毫無修飾咁樣咧，就喺佢哋嘅網站度咧係出晒呢啲咁樣做巫術嘅嘢同埋咒語。咁所以最好都係唔好去聽，因為個原因就係話有師傅講咧，佢哋可以係播一啲好細聲嘅嘢喺佢個廣播嗰度，然後你會聽咗嘅。咁所以咧就唔好去接觸係比較好啲咁樣。咁所以咧就大家會想知嘅就係我媽媽的確咧就係走咗啦。咁而我一路都唔公佈呢個消息嘅原因，我就想睇下邊個會比其他人知得更早。咁果然就對家嘅陣營已經係好確切咁講到佢媽媽已經死咗啦。咁所以就都幾恐怖嘅嚇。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啦，我就唔會驚咯。我唔會畏縮，我唔會因為佢哋咁樣做而去退避嘅。咁我相信即係其實當日去幫100隻貓嘅嗰件事嘅時候咧，嗰日我係比較人都癲嘅，因為3月15號係我媽媽出殯嘅日子嚟嘅。嗰一日咧就係喺度救緊啲貓。咁所以咧一邊係做緊呢一個喪事，一邊就喺度救緊啲貓。但係我嘅每一分鐘嘅度過，我都話俾媽媽聽，我所做嘅一切嘅嘢咧，都係回向俾你嘅。所救翻嚟嘅生命，都係希望你可以去更加好嘅地方。我冇帶住任何對佢哋嘅仇恨，我只係覺得佢哋咁樣做，佢哋自己係要負擔佢哋自己嘅因果。咁呢啲全部由來去，所有嘅嘢都係因為佢哋係想去保護佢哋一個嘅利益啊，或者係有啲人設要保護啲人設。有啲人佢哋一定唔可以俾佢崩潰咁樣，咁但係你要去到用巫術，仲要係咁公然咁樣去做咧，我覺得係即係比較差咯，係嘛？咁但係點樣都好啦，就係你哋都係我啲好朋友，我覺得有啲咁嘅事可以話俾你哋聽。咁希望如果你哋喺網上見到有啲咁樣嘅嘢咧，亦都走去舉報一下。即係我唔希望有更加多人咧就受害，因為佢哋嗰個矛頭咧已經係開始指向我2個女啦。咁所以咧就但係當然佢哋都有，即係我都會同佢哋講，佢哋都會自己小心啦嚇。咁你見到保鏢喺度啦，咁你又接觸唔到我，傷害唔到我，即係個身體啦。咁你就用另外一啲嘅方法，我覺得就比較卑鄙。阿媽個樣係好嬲噶啦已經。所以咧，我由頭到尾我都冇話將好詳細嘅嘢話俾佢聽，因為阿媽始終係打功夫嘅人，佢係直行直做嘅所有嘢，我唔想佢太過唔高興。但係今日都俾你聽到啦。咁但係就希望大家我哋齊心合力啦，做多啲好事。因為我哋如果係有善念嘅，我哋做嘢係好嘅，我哋全部都係向好嘅。我相信咧，一定可以將嗰個叫邪惡咧去消滅嘅。我記得咧，我去做咗一個 live 嘅 broadcast， 我做咗個 live 嘅廣播，係我對上即係今日之前最近嗰一晚咧，有10萬個人睇完，咁大家咧就俾咗好多嘅祝福俾我。咁其實嗰一晚咧，我媽媽個身體係突然間好翻好多嘅。其實我相信咧，你哋嗰個念咧，係你嘅善良嘅念咧，係可以改變好多嘅嘢嘅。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係帶住善念，我哋唔去憎恨嗰班人，因為呢班人我哋睇到咧，好多都係精神有問題啦，
或者係有破產嘅情況啦，好需要錢啦，佢哋有佢哋嘅原因去做呢啲嘢，違背良心嘅事嘅。但係我哋希望我哋將我哋嘅正念，我哋做嘅好事去回向俾佢哋，等佢哋可以咧都係做翻一個好人。走咗嘅人，冇咗嘅人，損失咗、犧牲咗嘅人已經犧牲咗啦。咁我哋能夠救嘅，可以俾個機會佢哋去改過。我覺得我哋俾個機會去改過咯。咁我都有喺邵志峰嘅節目度講啦，即係我哋知道起碼有2個人咧都係需要睇醫生，未必有咁嘅錢。咁我都有講就話阿苗醫生，如果係佢哋覺得適合嘅，咁苗醫生嘅費用我都係願意俾嘅咁樣。咁啊苗醫生本來話今晚嚟嘅，但係就晏啲可能趕嚟咁樣啦。咁所以我哋盡量可以做好嘅就做好啦，最唔好嘅就係話我哋用惡念去對付惡念。如果你係用惡念對付我，我又去升華去用巫術去對翻你，咁呢個係我哋唔想做嘅嘢。因為萬一你有咗惡念嘅時候咧，保護你嘅天使就會離開你㗎啦。所以我哋唔可以咁樣咯。咁所以就做多啲好嘅嘢，係咪？我哋唔好學佢哋咁樣樣。所以我嗰日我睇住我媽媽走嘅時候，佢係笑住走嘅，咁一路喺度念經。咁仲有一樣嘢我會做嘅咧，就係因為我幫我媽媽念經嘅過程中啦，咁有一啲嘅殯儀嘅朋友啦，甚至係醫護人員啦，話我念經咧念得比較清晰，同埋咧就嗰個平和嘅感覺好。佢話咧，不如你錄咗佢啦，你錄咗佢擺上去 YouTube 嗰度，等啲人如果有先人要走嘅時候，可以播住你念嘅地藏經啊，可以播住你念嘅佛號啊。咁我話好，咁我會去做，咁令到大家多啲人。如果你唔識得念嘅，你係臨急臨忙，你唔知點算嘅，起碼你可以播我念嘅經。我當時點樣幫我媽媽念嘅，你就可以用呢個經去幫你嘅家人咯，咁樣。咁呢啲都係用一啲善念去對抗惡念。其實唯一去對付邪惡嘅就係愛嘅咋。我哋可以用愛去克服一切嘅邪惡，只有光明可以驅制黑暗。所以我冇帶住恨嘅。咁所以希望你哋都唔好恨佢哋，但係亦都如果有機會嘅話咧，亦都俾佢知道咁樣係唔啱咯。我覺得咁樣。咁啊比較重啲嘅。咁嗱，今日咧我咧就有本書咧就應該係剩翻80本嘅啫。嗰本書咧就叫做《清真3日集》。咁你哋都記得啦，即係對方嘅陣營咧就叫做同我改咗個名，就叫做公語清真3日，係咪咁啊？幾長喎？呢個真係長過日本名啊！即係昂山素姬都冇咁長。咁我咧就有一個叫清真3日集喺度嘅，咁啊剩翻個幾廿本嘅啫。如果你哋要嘅，你可以有人買咗啦。嗰本咧係一本比較舊啲嘅散文嚟嘅，咁啊剩翻係咁多啦咁樣。咁我想問下咧，我哋嗰啲油咧喺邊度啊？邊個攞住嗰啲喺你嗰度 ？OK， 好啦。嗱，咁咧我哋咧就有一啲禮物咧就送俾大家嘅。咁咧就係我塊面咧朝頭早咧就會腫嘅，尤其是好多水腫啊，因為夜晚瞓覺飲好多水。咁所以幫我化妝嘅毛毛咧，佢就自己咧就做咗一支呢啲咁樣嘅油啊。佢係因為毛毛咧係一個演藝界入邊好出名嘅一個化妝師嚟嘅，佢係幫香港嗰啲 top artist 化妝嘅。咁佢個秘密咧就係呢支油，佢揾一個外國女人幫佢整嘅，咁就可以咧幫你就推走晒嗰啲水分啦，同埋咧係令到你個皮膚冇咁乾啊咁樣。咁我就會但我得30支嘅啫，咁我所以可以只係送到30支俾你哋。咁為公平起見啦，咁就不如咧你哋夠膽問問題嘅，有啲咩想知嘅，譬如或者係對於啲時事啊，譬如你話因為今呢輪好多人問我點解嗰個聖保羅書院嗰度點解唔去公佈嗰個細佬哥嘅死因啊咁樣，有呢啲咁嘅問題要問我嘅，我可以答你嘅。其實就即係呢個其實阿 Martin 都可以幫手答喎。Martin， 你不如你答一答點解啦，好唔好啊？我問你啊，楊律師，我想請教下你，楊律師嗱，最近咧有一個男生咧姓保祿嘅，咁佢咧就去旅行，去咗中國內地參加交流團啦，不幸咧就離世啦。咁想問下咧，點解一路都唔公佈咧？係咪有責任要公佈嘅咧？其實細路仔都係有個私隱噶嘛，個私隱嗰個權咧，即係喺嗰個guardian，即係佢嗰個父母度啦。咁啊，其實我又唔知內情啦，可能佢父母問咗佢父母，佢父母可能因為好多原因，即係如果我作為係父母都未必想人哋知咁多自己個仔遇到意外啊嘅情況啦，咁所以可能係其實佢父母唔俾，咁已經唔可以公佈啦。其實一定要尊重當事人嘅決定㗎嘛，其實啊。係啦，呢個就係一個啦。咁
第二咧就係如果你要發現咧，我哋有啲有傳媒朋友喺度啦。以前咧我哋咪影嗰啲細蚊仔嘅相片咧照燈噶嘛，係嘛？後來咧都會有好多指引出咗嚟咧，而家啲細蚊仔個樣咧係唔可以出嘅，要遮住噶嘛。咁即係話咧，其實兒童個私隱法例咧喺呢近20年入邊咧係提升咗好多。咁甚至乎有啲兒童網絡私隱嘅法例啊，好多新出嘅指引。咁所以咧，其實嗰個細蚊仔本身咧，佢係有一個私隱權嘅。咁當然細佬哥唔喺度之後，佢嗰個細蚊仔未夠18歲，佢嗰個權利去到邊度咧？就喺佢爸爸媽媽嗰度。佢爸爸媽媽必然咧係有個原因係唔想人知一啲嘢。咁所以佢爸爸媽媽就會冇俾到呢個同意出嚟，就唔俾講。咁所以佢嘅學校又好，舉辦團體甚至係政府咧，都唔可以咧凌駕咗佢爸爸媽媽嘅意願咧去公佈嘅。咁佢爸爸媽媽係隨時可以行出嚟講嘅，但係如果佢爸爸媽媽自己唔講，亦都唔俾同意講咧，係唔可以講嘅。呢個第一咧就會係叫做傳媒嘅操守啦，係唔可以啦。第二咧亦都有私隱法例嘅保障咁樣。咁如果你話喺美國咧，呢個咧仲有大條嘅道理係唔得嘅喎，因為你知道美國咧有陣時會有車禍啦、有劫案啦、有好多死難者係咪？但係佢哋嗰個條例就話，如果佢嘅家人係未得到通知，即係話阿 A 君佢喺呢個校園槍擊案度打死咗啦。如果佢嘅家人係未知道呢個人已經俾人打死咗，未知道詳情之前咧，係唔可以公佈呢個死難者嘅身份嘅，傳媒唔可以講嘅。即係佢哋唔想話搶先在家人之前咧就係公佈，因為睇下電視睇到我個仔原來喺個槍擊度死咗，係唔可以咁樣嘅，係一定要俾佢哋通知咗佢哋先嘅咁。咁所以咧，對於呢啲細佬哥啊遇到意外啊，所有呢啲咁嘅嘢咧，其實唔係話你想講就可以講嘅，咁同埋可以俾人告嘅。如果呢個私隱去侵犯，咁一間男校入邊會唔會係一啲感情嘅嘢啊，或者係同學之間嘅嘢啊，有啲咩嘢係唔想俾人知道嘅嘢啊？呢啲我哋完全都唔知，都係一啲揣測。但係佢個父母既然係唔想講，或者唔想大家知，係保護嗰個細蚊仔，或者個細蚊仔都唔想人知嘅有啲嘢，咁所以就係保護翻個細蚊仔佢最後嘅意願啦。咁所以呢個就係解釋咗係咁樣。咁但係當然我都明白嘅。如果你話我都問阿 Martin 啦，我話如果呢一次係去瑞士滑雪而身故嘅，會唔會又會有唔同嘅反應呢？係咪啊 Martin？一般人會覺得話嗰啲私隱一定係好私隱啊！如果瑞士滑雪嘅家長咁咯，會覺得就成個格局唔同咯。但係今次就即係係咯，係咁樣，社會係咁睇㗎嘛嚇。其實咧，阿 Martin 咧，因為大灣區咧就有間律師樓嘅，好小心嘅，好政治正確嘅。咁我冇律師樓喺大灣區，不如等我講啦。其實今次最大嘅問題，因為呢件事發生喺大陸啊嘛，係咪？而且呢個交流團係必須要參加啊嘛，你冇得揀㗎嘛。咁所有嘅問題就係因為出現喺呢度咯。所以如果你話瑞士嗰個山峰上面滑雪啊，吹咗啲咩事咧，咁大家嘅反應又會有啲唔同。咁即係等於今次嗰啲貓，你話攞去珠海，大家就好懷疑你啦。點解啊？因為上次隔離狗嘅事啊嘛。咁所以呢啲都係點解？如果你話啲貓係送去台灣或者送去新加坡，冇人會講咩嘅喎。但係你話你送去珠海，一諗就諗到公仔麵啦。所以其實嗰個地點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嘢啦。即係大家嘅嗰種唔信任咯，可以咁樣。咁呢個信唔信任冇得好講嘅，係一種大家嘅經驗係咪？大家嘅諗法咁樣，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影響啦。即係你必須要我去，你冇得俾我揀，而發生咗事啦。咁講到必須要我去呢，香港有一個咧係叫做 Child Ordinance， 係咪叫兒童保護條例？叫咩條例？話邊個細佬哥俾人強迫出境係唔得嘅？嗰個咩條例啊？有一個叫做 Child Abduction Ordinance， 應該係唔可以，即係你其實係簽咗香港一個簽署嘅地方嚟㗎嘛。佢就跟咗呢一個公約咧，就係保護啲兒童嘅。即係譬如第二個地方啦，有啲父母就帶咗其中一方父母帶嗰個小朋友嚟香港咁樣，佢唔翻去澳洲啊，咁個父母慘㗎嘛。其實可以根據呢條條例咧，就話佢拐帶，然之後咧就去法庭申請一堆嘢咧，就叫差人咧拉人封艇捉翻個仔都得嘅。即係用呢個精神去，香港係一個簽署國嚟，簽署地方嚟嘅係。唔該，Martin。咁係啦，即係話咧兩公婆咧，好多國家咧，你去攞passport 嚟，譬如你啲仔女個護照到期啦，爸爸媽媽都要喺度先攞嗰本護照㗎。你報失都好，你父母兩個唔係一齊喺度咧，唔俾你嘅，因為驚住咧兩公婆原來有啲拗撬，想偷咗個仔。咁於是咧就走去話唔見護照，或者咧去續期攞到本護照就帶個仔即刻上機走，就夾咗個仔走啦。
咁好多呢啲嘅。咁嗰陣時我哋都有一個好出名嘅律師啊，陳方安生好似係佢個堂細佬啊，係咪叫黃能啊？我記得嗰陣時都有一單咁樣嘅案件，就係夫妻離婚，咁結果就係細佬哥就係要經過國際刑警嚟揾啊，即係可以即係叫攞走咗個 BB 啊，即係攞咗個細佬哥，因為兩公婆鬧交或者係離婚，你嗰個法庭唔一定判俾你噶嘛。咁你搶先嘅時候，你咪攞住本護照帶佢走咯，帶佢去一個地方揾唔到嘅地方咯。咁你好難去攞到翻嚟。咁而家咧，因為有啲叫國際兒童公約啦，咁香港都係簽署嘅地區之一啦。咁入邊有好多嘢都係保護啲細蚊仔嘅。咁入邊有一條咧就話個細佬哥其實都可以唔肯去嘅，即係如果個細佬哥你有任何證據證明你要將呢個細佬哥帶入嚟香港，帶入嚟如果有危險，譬如帶入嚟賣淫，咁你可以阻止佢。甚至乎將細佬哥帶出去，而係出到去佢做嗰啲嘢係危險嘅，細佬哥都可以去報警咧。根據呢個公約咧，唔去嘅。咁但係當然你要證明有危險同埋危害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你睇到細佬哥咧而家個權力咧都越嚟越有好多嘅權益嘅。咁所以就解釋咗嗰個聖保祿書院嗰個問題。咁就變咗唔好俾太多嘅壓力去嗰個學校或者咧係有關當局，因為如果佢個父母係唔肯去公佈嘅話，佢哋係有優先嘅權力唔去公佈嘅咁樣。咁好啦，咁就呢一支嘢係我嘅，因為我問嘅問題。好啦，咁吳蝦你哋係有俾個咪你先。我叫 Wilful。咁我想問最近余麗莎佢哋嗰個事件，即係佢嗰啲咩文物啊嗰度，我想聽下而家仲點樣去嗰度？阿楊太嗰度亦都係，我唔睬你啊！其實嗰啲咧，即係佢阿楊太好中意嗰啲。嗱，咁都講啦，即係我哋其實咧就好多嘢叫做人設噶嘛。咁就係話而家最叻嗰啲人咧就扮自己好有錢嘅，咁咧就扮自己咧，甚至係退休公務員啊，哇退休警長啊，其實呢啲喺我哋而家望到嘅嘢咧，同我哋喺網上面睇到嗰啲。突然間有個飛機師喺 Facebook 度 contact 你話，哇！我話飛機師啊，我咧就死咗老婆啊，哇！我想娶你做老婆啊，有好多咁嘅嘢噶嘛。通常你見到一個人條件唔錯嘅彈出嚟，第一句就話我想娶你，你要好小心咯。我哋都見到有啲咁嘅人啦，最近係嘛？咁你又跟住佢翻屋企咯，翻咗屋企之後又要叫你做呢樣嗰樣咯，咁你話幾大件事咧咁？咁但係呢啲人設咧，佢係通常會經過一啲社交媒體啊，甚至開個 YouTube 台啊，自己吹到自己好大咁樣。咁又揾多幾個人嚟附和佢，咁你就會開始有慢慢就有人信你啦。咁但係咧，俾人嘅人咧，都因為你自己唔去做 due diligence，其實俾少少錢你可以去網嗰度抄噶嘛。第一要抄嘅就抄法庭嘅案例，用個名打落去，睇下佢干犯咗幾多嘢，做咗啲咩古靈精怪嘢出嚟，然後你就去做呢個破產調查。咁有破產管理局噶嘛，你有個身份證就100%係佢啦。如果冇個身份證 number，佢個名係特別啲嘅，咁你其實都估到係佢啦咁樣。咁從呢啲你會知道呢個人嘅背景係乜嘢。咁同埋咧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一個真係好有錢嘅人係唔會話俾你聽我好有錢嘅，因為驚你嚟借啊嘛。但係窮人咧就一定話自己好有錢嘅喎，因為佢驚呃你唔到啊嘛。即係所以其實你好容易就睇得到嘅。邊度有人自己話自己係億萬富婆咧？係嘛？仲有種植度啊係嘛？你去種植我就相信，但係喺種植度就唔係咁啊！種植度又俾我哋查到出嚟啦。種植度23號原來發生一單好恐怖嘅血案嘅喎，嗰個死者叫 Ian McLean 喎咁原來咧佢咧就係一個古董商人喺荷里活道度開古董店嘅。咁咧就佢就喺個屋入邊咧就俾人哋用電線全身捆綁，應該咧就係發生咗一啲叫做性虐待嘅行為之後咧就俾人殺死嘅。最後係拉到2個人嘅，19歲嘅啫。2個行兇者咧都係同性戀者，咁就同佢係發生一啲變態性行為之後咧將佢殺死嘅。2個都判得好輕㗎，判咗3年零9個月嘅咋。咁而咧喺所有嘅證據入邊咧，我哋會睇到咧，其實呢單 case 其實唔係咁簡單，我哋都會做嘅。I'm talking about Ian McLean's case。我老公咧就抄到啲更加勁嘅嘢。原來咧呢個 Ian McLean 啊唔係咁簡單嘅。嗰陣時咧香港有一啲法官啊，同埋一啲高官啊，佢哋定期咧就會坐住遊艇出海嘅。咁而家個遊艇上面係專門揾啲15、16歲嘅男仔，就喺個船上面性侵犯嘅。咁呢個 case 咧，亦都係咧，你記唔記得有個叫做麥樂寧嘅案件？麥樂寧好似即係 McLaughlin，right？ 有個警察咧，總之就喺自己嗰個警察宿舍入邊咧，自轟5槍而死嘅，記唔記得啊？嗰個門咧，全部都喺入邊反鎖嘅。總之嗰個警長仔入邊話自己用咗5槍射自己心口5次，打死自己。
咁呢個係香港好有爭議性嘅一單嘅自殺案嚟嘅。咁而呢個警長亦都係一個同性戀者，亦都係同呢啲遊船 party 有關嘅。咁而呢個 Ian McLean 咧喺種植道23號嗰個咧搞手嚟嘅。咁所以而家我哋咧都係跟緊呢個遊艇河上面呢個 case。咁有啲判詞上面應該有講過遊艇河嘅。咁嗰陣時好多時候都係牽涉到警隊嘅。個原因係乜嘢咧？因為香港係好似係去到70幾年嘅時候先至係同性戀合法化噶嘛。之前係罪行嚟嘅。咁如果喺警隊入邊揾到有呢啲咁嘅咧，就要革職。就算冇人證明到，你都會笑到你面黃，你都好難喺嗰度生存嘅。咁如果你話呢一啲嘅遊船河上面仲有法官喎，仲有啲叫檢控官喎，呢啲人都係有呢一個嘅愛好嘅。而嗰啲細佬哥全部都係 underage 嘅，即係嗰啲男仔係未夠18歲嘅。咁你見到呢個咁樣嘅案件咧，其實真係好多謝咯。如果唔係有人即係要扮提子，咁我都唔會走去查，咁我又唔會去揾翻晒呢啲案件出嚟。咁你哋又冇乜耳福啦。咁我都會想講下呢個種植道23號呢個兇宅嘅。咁所以就係好啦，呢位，我想問下咧，最近咧某電台有個 DJ 就話，如果咧你喺便利店裏邊打開包嘢食，或者飲一包嘢，咁你食完飲完，但係你係未俾錢喎，佢話係唔會犯法嘅。咁其實講呢啲，即係我想你解釋下，咁呢一個論調啱唔啱啦？同埋就係講呢啲嘢嘅人，佢有啲咩嘢需唔需要負啲咩責任呢？咁嗱，佢講個講法話搣咗包嘢食，食完之後先去俾錢 ，OK。咁嗱，其實如果佢食完之後先去俾錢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由得佢嘅。個原因就係嗱，其實偷竊咧分開好多種嘅。超級市場入邊係最多㗎啦。譬如有啲人咧就見到呢個係50蚊嘅喎，我搣咗隔離嗰個15蚊，貼咗呢個換咗落去換招牌，咁你咪變平啲咯。嗱，呢個肯定係盜竊嘅行為嚟嘅。你有俾錢嘅喎，但係你搣咗個招牌換咗一個唔同嘅價錢，而令到你俾少咗。係啦，但係如果你貼個貴啲嘅落去咧，咁啊又未必嘅喎，係咪啊？你諗下。咁所以咧嗱，你見到呢一個啦，其實就係佢嗰個 intention， 即係其實我哋所有嘅犯罪行為咧，都係有一個意圖，就係 mens rea，就係你嗰個犯罪意識，你個犯罪意識。第二咧就係你個犯罪行為，即係譬如如果我淨係得個意識，我想殺你啊，我想斬開你幾多刀啊，我有個諗法，但我冇做，咁你結合唔到。但係如果我有做，我真係斬咗你好多刀啦，但係我原來係有精神病，我以為我斬緊麵包嘅啫，咁你又結合唔到啦。咁所以咧係要兩樣嘢結合嘅。咁嗱好啦，如果你見到呢個人佢喺個麵包，即係喺個燒烤市場佢食咗啲嘢啦，飲咗啲嘢啦。如果店員喺嗰一刻拉佢，冇俾到機會佢出去俾錢，就喺嗰刻拉佢，咁係有問題嘅。咁佢都可以去告佢。咁但係到時你咪同官講咯，我唔係啊，我諗住出去俾啊。嗰個問題就係話你嗰個行為喺咩時候發生？咁會拗嘅，就係拗我係咪過嗰個點，即係過嗰個俾錢嗰個 till，即係俾錢個收銀員。我係咪過咗收銀員之後咁先計數嘅？定係喺收銀員之前已經計數啦？咁其實呢個係有得拗嘅，因為你已經係食咗落肚，你係未俾錢之前，你已經係完成咗你整個即係消耗嗰個行為啊嘛，係嘛？即係好似有啲人偷人嘅八達通卡，最撈尾我俾翻張卡你，但係張卡入邊冇晒錢嘅，咁我就消耗咗張卡嘅價值啦。咁喺呢個行為入邊咧，你消耗咗佢個用處，咁你都係一個犯法嘅行為。咁就睇下佢俾人拉個黑喺邊度啦。咁但係當然實際上就會喊晒啦，話我會出去俾啊，諸如此類啊。咁如果你個律師叻啲嘅，你仲會講話唔係啊，我有呢個糖尿病啊，我血糖低下，我個黑如果我唔係即刻食咧，我就死㗎啦，所以我即刻要食咗呢啲嚟救命啊。咁都會可以去同個法官講嘅。咁但係你拗唔拗得掂，個法官信唔信你？你呢個就係最關鍵㗎啦。嗱，好似最近又引申一單 case 咪話，喂，呢個女仔啊有低能㗎、弱智㗎，所以你同佢發生性行為咧，咁你咧就係犯法啦咁樣。咁於是有人好驚喎，哎呀冇啊拖手咋？嗰啲4日情啊冇嘢發生㗎咁。咁好啦，其實唔使咁驚嘅，因為你揾律師嘅時候咧，律師就會講啦。你記唔記得我哋有一條咧叫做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啊？你知唔知都有人拗㗎喎？係有人拗㗎喎。嚇！一陣問係話好，有人拗嘅喎，點解咁拗咧？個拗咧就係話有陣時去到個法庭嗰度，你話俾個法官聽，你睇下佢個樣，15歲、50歲咁嘅喎。咁個法官就係咪啊？出嚟睇過，哇！真係50歲咁樣嘅喎。咁好啦，呢個咧就係真誠
認為自己真誠嘅錯誤，佢真係真誠地認為呢個係50歲，大家見到佢個樣真係50歲嘅喎。咁佢呢一啲呢，就可以攞嚟做抗辯嘅理由嘅。咁如果你話又係一個咁叻嘅人，即係我而家今日話俾你聽，我弱智嘅，咁但係你哋個個睇起上嚟，我都點都唔似㗎啦。咁你話呢個就係法官信唔信你？咁通常會經過陪審團嘅，你講乜都得嘅。最經典一個案件，我講俾你聽係咁樣嘅，外國嘅有個男人，佢呢就約咗7個男人去佢屋企強姦佢老婆。佢同呢幾個人呢就講好咗呢，就話我老婆呢就好中意玩呢啲咁嘅遊戲㗎。佢一定會大叫救命，反抗到底嘅。咁呢個呢係佢嘅情趣嚟嘅，佢係中意咁樣嘅。咁入邊呢幾個人呢，就真係依照佢咁講，喺約定時間佢就開門入去，就等佢哋去輪姦佢老婆啦。後來拉晒嘅嚇，我唔記得咗係咪有人打甩，有人打唔甩。但係你要講呢個古仔出嚟嘅時候，你要個陪審團信你先得㗎嘛。係有人打甩過嘅，我唔記得呢7個係咪全部都甩。咁但係新加坡最近都係一樣有啦，又係一個老公。整到佢迷暈咗個老婆之後，就帶唔同嘅男人入嚟同佢老婆發生性行為，又拍片啊嘛。咁結果又係咁樣啦。咁一樣係有人打甩，有人打唔甩嘅。就係話你呢啲咁嘅嘢你都信，係咪合理呢？你嗰個 belief， 你嗰個信念，你嗰個相信佢係咪合理呢？如果人人睇到你都係唔合理嘅，咁你過唔到陪審團個關嘅咯，你要入罪嘅咯，就係咁啦。咁啊禮物好。OK 好。阿翁小姐、律師何生你好。我想問咧，如果發生嗰啲網絡安全事故嘅咁嘅例子啦，即係如果個受害者喺香港啦，個疑犯就喺外國噶，咁有冇機會告到咧？網絡騙案大家都想知㗎啦，就係話咧，你如果喺網上俾人呃咗錢，你啲錢就過咗俾佢哋啦，點算咧？嗱，你要快，點樣要快咧？如果你一俾人哋呃咗錢，你知道啦，咁你第一件事去報警，報咗警之後咧，警察會凍結嗰個戶口嘅。咁但係警察凍結完個戶口之後呢，我哋最近都收到好多單啊，就會話俾嗰個受害人聽，喂，凍結咗啦，但係呢，我哋唔可以將啲錢放俾你，你要去揾個律師，走去同呢個銀行攞翻呢筆錢出嚟，咁呢先可以放俾你嘅。但係入邊啲錢可能10萬8萬，你走去揾完個律師之後收你15萬，你仲要唔見5萬，咁呢個就係問題嚟㗎啦。但係理論上係可以呢，你一凍到佢個戶口呢，嗱，你第一件事去報警啦。第二件事，你亦都可以咧，即刻去通知銀行，就話呢個戶口係咁樣攞我啲錢嘅。銀行咧係基於嗰個叫反洗黑錢嘅條例咧，佢一收到咁嘅線報，佢有個責任去即刻去 freeze 咗個戶口嘅。記唔記得嗰陣時定位指事件咧？我哋一發現佢呃人咧，我哋第一件事未去報警之前，我哋已經出咗律師信去2間銀行話俾佢聽，呢個係一個詐騙嚟嘅。咁銀行係即刻幫我哋凍結咗個戶口嘅。咁凍結咗之後咧，就俾時間我哋去法庭嗰度申請。咁呢啲嘅騙案咧，其實如果越嚟越多嘅話咧，將來都希望有啲律師佢哋係專門做呢樣嘅。你每一個有騙案就揾佢啦，佢可以收得你平啲，咁就會好少少。因為其實好貴，你起碼都10萬蚊坐底，因為你要攞禁制令啊，要攞好多要證明嗰啲錢係你噶嘛。仲有一個最難搞嘅係咩咧？如果嗰個騙子個戶口咧，唔係淨係呃咗你嗰啲錢，佢呃咗4個人。你點證明入邊嗰啲錢係你嘅，而唔係佢哋嘅咧？撈埋咗啊嘛！嗱咁講，每人俾佢呃咗5萬，跟住然後個戶口咧，而家咧係每人呃咗5萬，就有4個人就20萬啦。個賊係攞咗15萬走，剩翻5萬喺嗰度，剩翻嗰5萬係邊個㗎？咁好啦，有4個人俾人呃，只係得1個去申請。咁嗰3個如果將來嚟申請，我又派咗俾你，咁點算咧？所以呢啲係好大件事，好難計嘅。即係所有我哋呢啲呃錢咧，都係叫做 old money 同 new money 嘅 rule 啊。嗰啲錢係幾時入嘅，幾時出嘅，嗰筆錢係幾多屬於你嘅，好難計，好貴，所以個律師費。解到你問題未啊？解到。OK， 好。正話你講嗰個自轟5槍嗰個差人咧，其實我有啲印象嘅。嗰陣時係有講過自己唔會同自己開到5槍咁多嘅。呢個我唔清楚啦。咁你喺最近呢個2.0嗰度咧，係再提翻1972年嗰個鐘坎角警員宿舍嗰度，係啦，個女傭死咗。咁嗰個都成50年啦，而家。咁其實你之前俾人誣蔑嗰個兇手咧，佢或者已經過咗身啦，定係佢中間有冇人幫佢上訴啊？或者係佢而家已經放咗出嚟啦？鐘坎角嗰度咧，應該係第3、第4集咧，有講到嗰個陳漢堂個女咧係有揾過我哋嘅。咁佢爸爸咧就已經過咗身㗎啦，媽媽都過咗身，撞喺邊度都有提下咁樣嘅。咁翻唔到案㗎啦，因為佢已經係完全完成佢個服刑，應該係放咗出嚟跟住過咗身咁樣嘅。咁
呢啲原案都係只係我哋能夠做到幾多得幾多啦，係嘛？即係好難話去再翻案啊！去到終審，去到叫做 Privy Council 樞密院嘅，都係冇得打。咁成班人夾埋嚟做你係根本冇得打嘅。即係其實講話政權又好，法庭又好，其實每一個朝代每一個統治者都會一樣發生呢啲嘢㗎啦。只不過你喺邊把遮下邊啫嘛。咁以前都唔係一定好得過而家，而家亦都未必衰得過以前，即係咁。嗱，而家咧就我哋就俾有人吹啦。咁我後邊有幾個人舉手問問題嘅。喂，加賴嗱，好啦，嗱你唔好喐啊，嗱定住喺度定格，所有舉咗手嘅人全部如果有油嘅派咗俾佢哋先。嗱，快啲先，如果冇時間問都俾咗佢哋先。嗱，派晒完畢啦嚇，你揀多2個問題係咪？好。關於嗰個騙案咧，即係話喺電話騙案嗰個咧，我真係有一個好親身嘅經歷，都係我屋企人度嘅。咁咧，其實咧，我覺得銀行咧係真係有責任。你要做每一次呢個騙案 transaction 咧，係一定要經過銀行。咁我屋企人咧用 FPS，咁俾我知道嘅時候咧，係因為對方咧成日不停咁問佢：喂，你過咗數未啊？過咗數未？咁我個屋企人一撳咗個 FPS 咧，我知道佢仲有幾分鐘，因為對方係未去提款機攞錢嘅。俾我知道嘅時候咧，我就即刻幫佢打返銀行。咁就同你知啦，好多個掣入到去啦。嗰個人咧就講咩咧？啊，我哋唔可以單憑你就咁講咧，就 stop 咗個 payment 嘅喎。同埋咧 FPS 咧，你一撳咗咧，個錢就過咗去㗎啦。總之就係冇辦法 stop 咯。但係嗰度其實有幾分鐘時間，我見到個朋友已經錄低晒，即係我幫佢錄低晒成個過程咯。喺個成個過程裏邊，我覺得銀行其實係真係有責任。你做咗一啲咁嘅系統，俾人咁容易一過數，你係唔可以停。係有漏洞嘅，我覺得呢啲所有騙案咧一定係經過銀行過數，但係好多時冇人曾經講過銀行有呢個責任咯。去到警察局嗰度登記，即係落口供啦，佢一樣係啊，我幫你 frozen 咗啦，但係最後咧，佢經過一段時間話翻俾你聽，佢裏邊冇錢嘅喎，咁樣樣啦。到第二次咧，呢個人咧又唔記得咗，又打電話俾呢個人咧去呃佢錢，咁因為係啦，呢個都係有啲大陸口音咁樣。咁嗰個朋友即係俾人呃咗錢嗰個，唔知得失驚無常啦！你唔好再打電話嚟，咁都收咗線咯喎。咁因為有個來電顯示啊，咁我就幫佢咧就打翻電話俾個觀塘嗰個警察局啦。我問佢呢個人個電話有冇效咧？佢唔覆你喎。係唔會答你嘅，好難搞啊呢啲。係啊，其實即係我覺得啲騙案其實銀行真係中間有責。其實咧真係好難去追嘅。咁所以咧就一定要自己真係好小心，同埋我話你聽咧，我呢個最近咧又跟緊一條線嘅，因為我發現咧我哋咪要實名登記嘅，你以為好安全啊？你有冇發現仲多咗好多啊？我又講埋俾你聽，咁我唔跟啦呢條線，我講咗俾你聽我就唔做啦。OK， 本來我係想做嘅，我就想叫阿何標去扮遊客，因為咧嗰度仲有2個，因為點解咧？我個女婿咧就嚟探我。咁我就同佢講好麻煩嘅，你攞個香港電話，你唔好搞啦，實名登記嘅咧，唔好整啦。跟住佢哋就一定要去攞。原來咧攞住個護照咧冇咩實唔實名登記嘅。你攞住個護照去，佢就會俾張 form 你總之填完之後你自己 fax 過去，你求其影一個passport 嗰個樣就得㗎啦。咁其實中間係可以作怪嘅。我攞住人哋本 passport 係嘛？所有嗰啲攞住外國護照入嚟嘅人咧，佢整啲電話卡咧係得嘅。實名登記係我哋要實名登記啊，係針對我哋嘅。即係出邊嚟嗰啲人咧，你攞住嗰啲咩孟加拉啊嗰啲咁，你就可以去整個卡出嚟㗎咯喎。咁有咩意思啊？好大漏洞啊，係咪？咁所以我就本來諗住去拍嘅，即係揾佢扮鬼扮馬去。其實我成日都揾佢嗰時申請，即係而家啲88牌咧。咪去買賣噶嘛？有啲人申請啲88牌，跟住你俾10萬蚊啊、20萬啊，連埋戶口賣俾你噶嘛。咁本來咧我就叫佢扮俄羅斯買家嘅。咁佢半島酒店咧就租一間靚嘅大套房，咁你就叫晒呢啲嚟買88牌嘅人咧就拍晒佢嘅。咁但係而家講咗俾你聽就唔做啦。咁啊叫佢扮俄羅斯嗰啲反毒嗰啲賣軍火嗰啲 ，remember？ 總之娶咗我都冇乜好大血嘅。做親呢啲咁咪下次揾你辦啊，阿媽。阿媽個樣異形啊嘛，阿媽個樣咁熟口面嘅咁樣，梗係啦，我俾人拉咗幾廿次噶嘛，梗係熟口面啦咁樣。問問題咁。係大家好，我想請問呢，成日聽到好多啲詐騙案呢，咁我喺香港住啦，冇去第度地方住啦。其實點解係咪香港特別多呢？係咪香港人好有錢呢？定係 target 到我哋呢？即係我想知道外國係咪都有咁多呢啲詐騙案呢？
Hello， 翁律師，我想問下咧，釋智定而家最新嗰個行蹤咧？大家好啊！我想請問咧，你查資料嘅時候咧，大埔寶湖花園嗰個咪有個小朋友嘅，同埋大興花園鹽業案嗰個女兇手都有個女噶嘛？你會唔會知道？即係而家呢兩個小朋友已經我諗都20幾歲啦，會唔會知道佢哋而家嗰個情況咯？Hello， 翁小姐好開心，我哋好細個已經睇你嘅書。其實係想問個問題咧，如果屋企人咧已經昏迷咗3個月，咁想知道我念啲咩經可以會令佢feel better 或者好啲？Thank you。係，大家好，我想問翁小姐呢本新書嗰個封面設計有冇特別意思嘅咧？釋智定咧非常之恐怖，而家咧就應該咧就有估計係還俗嘅。你知我專得罪尼姑噶嘛？咁佢冇頭髮同有頭髮個樣唔同啊嘛。你有頭髮好靚女噶嘛，係嘛？咁而家有隨時而家我成日行出街都要好小心啊，認住釋智定長咗頭髮啊，着對高踭鞋啊，即係斬你2刀啊咁。咁應該係還咗俗嘅，深圳出沒嘅。有人見過佢喺深圳嗰間香格里拉酒店度食自助餐，有人見過佢放狗咁樣。咁啊，受害人寶湖花園鹽業屍體佢哋嗰啲仔女啊嗰啲咧，而家就除非佢哋嚟話俾我聽啊，我點樣咁，但係通常呢啲都會匿埋嘅，就唔會知道嘅咁樣。呢個比較難啲。咁就係淨係知道嗰個賢仔咧俾人斬手嗰個咧，就應該活得唔錯。通常受害人OK 佢會出嚟嘅，但係如果係嗰啲兇手啊，譬如林國雲啲家人啊，佢唔會行出嚟舉手㗎，係咁樣嘅。咁啊，跟住咧就詐騙案香港係特別多嘅，我可以講俾你聽咧，澳門係比較少嘅。我冇乜點收過呢啲咁嘅電話㗎，我哋好少，即係話其實澳門把關嗰個即係叫做執法部嘅把關咧係嚴謹過我哋好多。香港電話一開咗之後，3字頭啲電話係咁嚟，全部啲詐騙係完全不受控制嘅。澳門係做得好好嘅，澳門係一個非常之安全嘅地方。所有嘅案件一有發生就破㗎啦，冇話得你咁樣嘅咯，即係咁樣。而且澳門睇 YouTube 咧係冇廣告嘅，非常正嘅，係咁樣，係好正嘅。唔緊要啦，我自己睇都舒服啊嘛，好辛苦啊，成日彈出嚟啲廣告係咪啊？咁啊，仲有就係念經咧，就你記得呢有本叫《地藏經》啦。咁《地藏經》入邊咧有13章啊，我記得佢入邊有講晒俾你聽點樣去令到你爸爸媽媽或者你自己屋企人咧係點樣可以令到佢唔會咁辛苦嘅。咁最簡單咧就佢咁樣講嘅，最簡單就係你個耳邊度念佛號。佢話如果你能念得一佛名、一菩薩名，咁你就已經可以咧令到佢所有嘅啲唔好嘅嘢咧業報消除。入邊亦都講咧眠中叫苦慘淒不樂者，即係話你成日病啊又唔會好啊，又唔會死啊，咁樣係吊住喺度咧，都係念地藏經嘅。地藏經比較長，如果你念得慢嘅，要差唔多1個鐘頭。咁但係你喺佢耳邊嗰度念菩薩名，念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地藏王菩薩，南無觀世音菩薩，咁已經可以啦。嗱，雖然我而家咧已經係去回歸翻去最原始嘅佛教，我自己本身咧就已經係褪翻去一步，就冇晒呢啲咁嘅形形色色嘅嘢。咁但係咧，我喺未開始接觸原始佛教之前咧，我用咗5-6年嘅時間，每一晚都念一本地藏經嘅，好長嘅，成個鐘頭嘅。咁但係我喺呢個念咗咁多年，每一晚都念嘅時候咧，地藏經入邊有一個 promise 嘅，佢有一個承諾嘅，就話如果你念足咁多嘅時候咧，你會瞓着覺嘅時候咧，佢會嚟醍醐灌頂嘅。你會見到菩薩在夢中就會幫你摩頂受記，咁令到你喺夢中得聰明，令到你會開智慧。咁我係經過咗呢樣嘢嘅，咁所以咧我就醒咗好多嘅。咁然後我亦都有咁啊，係啊，聰明咗嘅。咁即受摩頂受勝記啊嘛。咁然後跟住我就去接觸呢個原始佛教，都係因為我收咗地藏王菩薩嗰個時間係好長啊，好多年嘅。咁所以你可以去考慮慢慢讀咯。咁我又會去念一個出嚟，讀得快少少嘅本，咁你哋然後就可以用咯。自己念一定，佢咁講嘅，或自己讀，或請人讀，3遍或7遍，嗰個咁講。你可以自己讀，你都可以請人讀。如果你識字嘅，你梗係自己讀啦嘛。冇任何一個人嗰個念力係比自己家人嘅念力大嘅。嗱，我今次媽媽走啦，咁其實佢喺個喪禮嗰度咧，係請咗4個南傳嘅師傅嚟念經，大概只係得半個鐘頭。而且咧係好細聲、好溫和咁念，冇叮叮當當、啷啷查查，一張嘅金銀衣紙都冇燒咁樣嘅。咁而到佢入殮嘅嗰一日咧，我自己拎咗本地藏經成本咁樣喺佢嘅面前念咗嘅，係自己念嘅一次。
係咁多㗎啦。咁所以咧，其實你自己去念係比較任何人去念都好㗎。咁冇人夠你嗰個心咁為你自己嘅家人㗎嘛。咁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嘅。咁呢個新書封面咧就係你會見到入邊有刀啊，有啲手啊，啲咁嘅各樣嘅嘢啦。佢每一本咧會有相連性嘅。到時你買齊咁多本咧，你會見到入邊嗰個相連性咧會出個圖案出嚟嘅。嚇幾得意嘅，有相連性嘅呢個。咁係我哋天地圖書設計做得幾好嘅咁樣。係，我想問咧政府檔案處嗰度咧有冇相關嗰啲案件嘅資料咧？好啦，教你做資料搜集，要收翻你少少微薄嘅酬勞啊！嗱，政府檔案處咧要登記做會員嘅，咁咧我都登記咗㗎啦。咁你要上網登記咗做，即係登記咗佢哋嗰個政府檔案處啦。咁佢要覆咗你，俾個唔知編號定咩你啦，你要約時間上去睇嘅。係啊，我唔記得喺邊度啦，但我都未去睇嘅。咁但係咧就有啲公司嗰啲人咧，即係我啲團隊就會去睇啦。咁你係可以去睇嘅，咁佢咪乜嘢都有嘅喎。咁咧就最近你記唔記得阿鄭炳芳啊？即係嗰個爸爸喺55年俾人49年俾人哋打死咗嗰個殉職警員個仔啦。而家咧警方都有聯絡佢喎。係啊，好開心啊！唔會俾咗錢佢話佢幫佢揾資料啊。因為咧有個講法咧，阿 Lisa 喺咪度啊 ？Lisa， 我哋有女警阿 Madam Lisa， 我閨蜜 Lisa， 我想問下咧，警方係咪有本硬皮簿咧，記錄晒俾人哋打死嗰啲殉職警員嘅所有嘅資料㗎？你唔肯定啊？我聽見有咁嘅傳聞啊！唔知啦，但係應該唔係好多人，唔係好多殉職警員㗎嘛，應該係嘛？係咪？但係我就聽見有本硬皮簿嘅，有邊個咧就入嗰本簿就入嗰本簿就有啲咁樣嘅記錄嘅咁樣。咁所以咧就佢哋都幫佢揾緊嘅，都有人情味㗎。佢哋警喂，我知你就嚟退休啦，都唔使講嘅。阿 Madam 咧，我都已經正式邀請佢咧加入我哋呢個私家偵探團隊啦。一退休之後咧就踩過嚟㗎啦，一退休即刻過嚟㗎啦。好啊，多謝你啊，多謝你。佢亦都係陳百強歌迷會嘅總領事呢個會長嚟嘅。係啊，咁係咯，咁我都覺得有啲人情味嘅。佢哋仲話會陪佢去拜祭添，即係算係咁啦。即係講真，佢哋嗰個團體入邊咧都有佢嘅人情味嘅，即係咁。但係不過阿鄭生啊，真係遲來啦。咁啊，1949年到而家，起碼佢知道咗件事，佢都好陰功啊。佢嗰日你個個問我點解佢戴太陽眼鏡啊咁，原因係佢做咗手術啦。同埋你見到如果佢個手帶咧，你留意佢有一個手帶綠色嘅，佢喺醫院度出嚟㗎。因為阿蕭太話佢年紀大啦，佢想知嘅嘢你今日就好講啦咁樣。咁就所以佢喺醫院度出嚟做個手術，個眼戴咗個太陽眼鏡，仲戴住嗰條醫院嘅手帶。咁所以係咁樣，好多人問點解會咁嘅裝扮，咁原因就係咁樣。咁佢係戴咗個假髮，咁人哋想靚仔啲，咁啊冇咩㗎，佢唔係話要喬裝打扮啊嘛，嗰日就係咁樣。咁問題都差唔多答咗咁上下啦。仲有2個，好。最近呢，就有一名58歲嘅男子被連續指控話佢8年入邊多次強姦佢親生女啦，但係最近嗰個陪審團就一致裁定話唔成立嘅。咁而家喺法律框架入邊呢，其實呢都會要求可能呢個嘅受害者需要就住每一次嘅性侵去做一個舉證啦，就住佢嘅日期啊，或者侵犯次數或者過程咧去做一個審核嘅。咁但係如果係好細個就開始發生呢啲事情嘅話，其實可能佢嗰個心智上面有認知，其實唔足以令到佢支撐到去提供呢啲資料。咁你覺得現時嘅香港法律可以點樣去幫助呢一啲長時間持續性嘅性侵呢啲狀況去做將呢啲加害者去繩之於法咧？唔該你。翁小姐你好啊，我由細睇你做戲咁，但係我咧其實有一個問題即係想聽下你個法律觀點，其實就係關於 bullying 欺凌啊。咁咧點解咁問咧？我好記得咧幾年前咧曾經咧就發生過某中學咧有位老師咧就俾學校嘅校長咧即係可能即係欺凌，咁之後佢就接受唔到啦，就跳咗落嚟。咁其實 and then 咧就另外有樣嘢，因為我最近亦都同我一啲記者朋友就食飯咁傾過，其實佢哋同我講，其實而家香港好多小朋友咧，無論係學生，即係好大壓力，唔同嘅。小學、中學甚至乎大學咧，都即係如果萬一佢
有時唔諗開就跳落嚟嗰啲就真係好多時候就會記者會知道就會報道，其實有好多咧就隱藏嘅，基本上每一日都有啲咁嘅事情。咁我就想問，其實 bullying 呢樣嘢喺香港法律上有冇即係有咩觀點，甚至乎有冇啲保障法咁咯？係，你好啊，翁小姐。咁咧就關於頭先講起100隻貓啦，咁我都係愛貓之人。咁就香港都見到好多人係虐貓、虐待動物咁樣。咁我想睇下你嘅睇法，係對於香港對於保護動物呢啲嘅法例係咪判得太輕咧，冇阻嚇作用咧？澳門咧就自殺都唔會報嘅。我哋澳門日報啊，即係我哋澳門係唔係點報自殺嘅？呢啲全部都係唔報啊！我哋澳門一切都係非常之好嘅，所以我哋睇報紙全部一片都係快樂嘅聲音嘅咁樣嚇。咁但係香港都仲會係報俾你聽咁樣。咁香港咧即係對於呢啲嘅 bullying 啊、欺凌呢啲，多數都係學校去處理嘅。咁你話如果係去到係好嚴重啊嗰啲咁樣，我哋係冇咩立法嘅嚇，即係冇呢個叫欺凌呢一個咁樣嘅罪，係咪啊，Martin？冇係嘛？咁所以咧就冇乜法子，呢啲都係要交俾學校。咁以前咧，我哋讀書嗰時都有邊個蝦邊個㗎啦。以前就唔報警嘅，而家其實學校都冇乜點俾機會啲人㗎啦，都會去報警去拉嗰啲學生。咁其實咁樣做法去到咁極端，都係要睇個平衡。咁又即係冇乜人情未講啊。咁所以呢個亦都未必一定係好。咁但係我哋係冇呢個叫欺凌嘅法例嘅。咁同樣啦，我哋嗰個叫做動物保護法亦都係好差。咁我哋甚至乎香港連放生都係冇任何嘅罪行嘅。而家澳門都唔可以放生，大陸都唔可以放生，全個東南亞都唔可以放生，就淨係得香港。咁所以嗰啲呃錢嗰啲和尚咪嚟呢度香港放抌晒啲嘢落海咯，係嘛？即係咁樣啦。咁咪變咗係完全係香港嘅立法係好差好差。香港所有嘅精力而家都係攞去保護我哋嘅國家安全啦。咁啊最重要啦。咁變咗咧就所有嘅其他嘅嘢都唔係咁重要啦，亦都冇咁多人手啦。係咪？即係我哋其實人手都唔係話好多，咁變咗就呢啲都係一啲嘅問題嚟嘅。好啦，性侵咧嗱，你頭先講咧就係一個個案啦，12歲嘅細蚊仔啦，咁就話好似俾個家人去侵犯啦。咁嗱呢一啲咧，我哋好點解你哋覺得好唔公平係咪？因為點解個細蚊仔佢去法庭嗰度指證又唔可以入罪？嗱，我哋呢一個嘅出發點係假定嗰個人係有罪嘅，咁去睇嘅喎。咁嗱，如果陪審團喺經歷咗成個審訊入邊，佢聽晒之後，佢唔信個女仔。咁佢就會俾出一個咁樣嘅答案啦。咁我哋冇去過法庭度坐喺度聽晒成個案件，所以咧我哋淨係睇到個結果，我哋就覺得好唔抵啦。人哋挺身而出，但係到最撈尾你係判佢冇罪嘅喎。但係如果喺呢個過程中，我哋聽唔到嘅就係爸爸媽媽係有嗌交嘅，爸爸媽媽係好仇恨對方嘅。然後呢個細蚊仔係受到一個影響，而佢俾咗咁樣嘅供詞出嚟，而呢個供詞係經唔起考驗嘅。去到再問嘅時候，問到個版本又唔同嘅。咁嘅話咧，香港嘅法例就係一個叫做寧縱勿枉，即係話我寧願放走個人，我都唔想去冤枉嗰個人。個理念係咁啊，但係我哋都見到好多枉啊嚇。咁所以咧，我哋冇辦法可以知道其實個情況係點嘅，除非你真係去到聽審，你聽到每一條嘅佢講嘅嘢。如果聽到晒之後，完全係證據確鑿嘅，咁都唔判佢咧，咁就好錯啦。咁你記得好似有一套戲係講嗰個院舍入邊欺凌啊嘛，有啲人咧佢係有精神病啊、弱智啊嗰啲，佢講唔到，咁到最拉尾都係因為佢講唔到，咁所以就放咗。呢一單有啲唔同，佢係講晒嘅，講晒之後陪審團選擇唔信佢，咁呢個就係嗰個結果啦。咁所以陪審團呢樣嘢咧，好多人都話佢哋好離奇啊，我哋好唔了解佢，但係我哋點都要存在，因為陪審團係會用一個人性嘅角度去俾一個答案噶嘛。有時出咗嚟啲嘢未必係法庭或者法律可以去即係理解或者接受嘅，但係作為人民，我哋覺得OK， 我哋明白點解。咁所以嗰單都係啦，陪審團聽完之後，佢哋選擇唔信，咁佢一定有唔信嘅理由。咁好啦，咁而家就有咩嘢要做嘅？簽名。簽名 OK， 好嚟，咁簽名。